即係用我個力咧喺呢個 grief reaction 同埋喺 survival 嗰度咧用嘅力又唔同啦。就係喺個時候咧，人咧就 able to do what needs to be done in order to exist， 你要生存㗎嘛，係咪？咁你就都要用翻多少少力啦。咁佢哋嗰陣時咧，嗱頭先第一章咧，佢喺呢個時候咧，喺呢個掙扎時候咧，佢未必 aware 到嗰個確實嗰個情況係點嘅，唔一定 aware 到嘅。但係進展到嚟呢度嘅時候咧，佢可能佢哋會覺得仲更加即係驚多少少，因為咧嗰個 awareness 咧就會發生啦，即係會係更加真啊！但係好奇怪喺個時候咧，就佢用嘅力咧，相對底下咧就係咁樣樣嘅嚇，啲一半一半。咁當有啲 life enhancement 嘅嘢發生嘅時候咧，或者佢開始有人接觸佢啊，有人幫佢啊，俾一啲嘅 positive 嘅嘢佢嘅時候啊，幫佢處理緊部分嘅 conflict 啊，或者當佢個痛係好痛嘅時候，幫你處理到啊，咁嘅時候咧，呢啲全部即係 life enhancing 嚇，咁好多嘢啦嚇。咁佢咧就開始咧喺個 survival 裏邊啦，用嘅力嚇，咁咧就開始慢慢再少啲用力喺 grief readjustment 嗰度。咁有部分嘅精力咧就走咗嚟呢度啦嚇，變咗有多啲嘅興趣啦，有啲 fulfillment 喺啲 activities 嗰度啦，所以咧有啲營養中心咧係搞好多 activities 嘅。咁譬如聯合東區等等，咁好多種款式㗎啦，去到嬲尾嗰度咧會同大家講下，有個 activities 嘅。咁佢哋喺個時候咧就會開始咧自己做一啲 making 一啲 choice 啦，同埋咧開始去接觸出邊嘅人，亦都揾到自己嘅樂趣。即係我哋千祈唔好一個 concept 咧，就係當佢就嚟要有6個月嘅時候，實在仲可以做呢啲嘢。好似一個葛量洪醫院咧，佢哋就帶嗰啲病人咧落去飲茶嘅。有好多嘅 social groups 嘅，學唔同嘅嘢嘅，仲俾啲嘢佢哋學嘅。咁我記得我哋有個義工咧，阿禮剛咧，咁嗰個病人就送咗個啲鱷魚啊，用一啲咩炸嗰啲咩鱷魚咧啲手工藝嚟嘅，但係唔係好緊要嘅呢啲係咁去到最尾啦佢哋點都唔能夠完完全全將呢個 grief readjustment 拎走。呢度咧係指嗰啲嘅survival 啦咁咧，因為咧若果佢哋拎走晒嘅時候咧，就會唔記得咗嗰啲嘅 memory 嗰啲嘅回憶嘅。所以咧 grief 咧就唔一定咧係需要完全冇晒嘅。即係唔需要完全冇嘅有翻少少喺度咧都啱嘅，有啲時候。好啦，咁呢個 grief circle 好啦，講完 grief 咧，就講呢個 grief 嘅 passion 個激情啦呢個又唔知咩人嘅呢個抄衫嘅，不過講到都幾啱，所以就攞咗佢。發覺咧呢個人喺2000年嘅時候咧，就提出一樣咁嘅嘢嗱，講到咧 grief 係人嘅感情裏邊係 most powerful 嘅 emotion 你唔好譯中文都發覺好拗頭，係 most powerful 嘅 emotion that human feel 即係我哋感覺到嘅 emotion 裏邊係最 most powerful 嘅。佢就認為咧，呢種嘅激情passion 就唔係淨係愛嚟 stabilizing society 即係我哋當處理完呢啲嘅時候咧，就唔係 stable 咗就算啦。有多少少作用嘅，佢嘅意見嘅。呢種咁嘅 grief 嘅 passion 咧，就原來係可以 transform society 嘅。所以大家咧今日千祈唔好輕看咧，你哋今日要做嘅嘢，你哋今日嚟參加嘅課程，
參加完之後，你哋翻到教會好，你哋個 social group 裏邊好，去幫你哋嗰啲嘅人會友啊、朋友啊，或者係病人等等，但係可以 transform 嘅 society。大家都好奇，即係大家一講呢度咧，即係呢一句開頭未必同意啊。點解啦嚇？問一問啊，唔好問點解字啊，大家未必同意。但係當我哋睇翻即係嗰啲過去嘅大嘅災害嘅時候咧，就發覺就喺個時候咧就好奇怪啊！嗱，諗翻過往幾次近10年裏邊一啲大嘅事件，911啦，呢個東南亞大海嘯啦，四川大地震啦，同埋呢一個就舊年嘅日本嘅大海嘯啦。當呢啲咁嘅天災或者人禍一路發生嘅時候咧，咁實在就掀起呢樣嘢嘅，掀起呢樣嘢嘅。咁嘅時候咧，你有冇發覺到咧，成個社會咧對嗰啲嘅團結啊，嗰啲嘅精神咧，係你電視都已影過好多次啦。喺新呢啲事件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嘅節目出嚟，大家一齊手同手心同心啦。大家仲記得沙士事件即係過去呢10年全部發生嘅。咁實在咧，呢一樣嘢真係咧係可以咧 transform 個 society。若果喺呢方面我哋係處理得好嘅時候，好啦，咁睇睇點解咯喎？點解呢一種嘅激情呢個 grief 呢種裏邊嘅情感係可以 transform 到 society 咧？跟住咧睇見咧，原來咧呢個 passion 咧個原料咧係 pain 係痛。咁當人痛嘅時候又會點咧？呢個唔係指肉體嘅痛啦，當然係指你心裏邊嗰種嘅痛嚇。當一個人痛嘅時候咧，就會 energize 我哋嚇，即係呢啲痛咧就會 energize 我哋。with 一個 intensity 嚟到去轉變啊！呢種嘅 intensity 咧，唔係我哋通常喺冇痛嘅時候咧，我哋就會 process 嘅。大家唔知有冇呢個咁嘅經驗啊？即係當你有挫折有挫折嘅時候，係咪即係除非你一係挫到直頭成個碌咗落地下啦嚇？若果唔係嘅話，若果你唔係挫到成個挫折唔係讓你成個人碌咗落地下嘅話嘅時候，你會點咧？你諗翻之前原來咧，你若果諗翻你翻屋企諗翻嘅時候咧，真係喎舉例譬如失戀啦，有冇邊個失過戀啊？哇，好順利喎你哋！假設失戀失戀真係好大嘅力，或者即係屋企人某個病咗，或者曾經考試肥咗腦，或者老細炒咗你魷魚或者係鬧過你一餐死嘅，有嘅，冇理由冇嘅，唔使認嘅，你認實有嘅。係咪喺呢個時候大家都覺得咧，呢種咁嘅痛係能夠 energize 我哋裏邊有一個嘅轉變咧？一個 intensity 嘅轉變咧？原來咧有啲咁嘅嘢嘅喎。咁呢一度咧就係另一個作者講嘅所以今晚啲嘢唔係我講嘅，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全部都喺書度講出嚟。不過我就拎噏咗佢嘅。咁另一個 C.S. Lewis，C.S. Lewis 大家識啦呢個都係幾出名嘅神學家。佢又講咧就係痛咧原來係好似神嘅一個咁嘅 megaphone 一個傳聲器，同你傳聲。呢啲嘢喺 The Purpose-Driven Life 嗰度節錄出嚟嘅。佢話咧，呢個咧就係神嗰個方法嚟到去，當我哋喺死下嘅時候神嘅方法去叫翻醒我哋。你嗰啲嘅面對嘅問題咧，基本上咧就唔係一個嘅懲罰嚟嘅，只不過咧係一個嘅 wake up call，
即係你去旅行嘅時候，叫酒店啲人啊，同我俾個 wake up call 嚟啊！即係服一聲，大家諗翻楊醫嗰晚講嗰個嘅嗰幾個嘅聖經嗰幾段嘅故事啦，係一個 wake up call。咁神就唔係癲咗啦不過咧，佢就係咧真係癲啦，即係佢唔係癲 lock mad at you 唔係對住你係癲，而係佢好想去癲，但係為咗係點咧，就令到你帶翻佢希望將你帶翻去佢嘅面前。咁因為我哋好多時就點咧？我哋好多時建立我哋個 identity。我哋嘅 identity 即係你嗰個嘅整個人身份，你整個人。我哋點樣建立我哋嘅 identity 嘅咧？原來咧，我哋建立我哋嘅 identity 咧係環繞住我哋個缺欠嘅。呢啲嘢要翻去自己慢慢再消化下㗎啦，再諗一諗翻係咪咧？我係咪真係咁咧？好多時真係。咁然之後咧係咁嘅原因，即係你有邊樣弱嘅時候咧，你嗰度就落多幾浸力嘅，係咪啊？真嘅呢個係事實嚟㗎。呢啲我唔係幾好喎，落多幾潛力喺嗰度。咁整下呢種咧就成為咗你大嘅目標。咁所以另一樣嘢咧，我哋就跟住咧就會好中意咧就黐住落去個 old me 度啦。old me 即係我建立咗好好地，你唔好整走我。即係所謂嗰個 comfort zone。咁我哋會驚到啲咩咧？我哋會 fear losses 啦。即係雖然我哋嗰啲舊嘅方法係實在係欺騙緊我哋。上次周慧賢都講過㗎啦 ，self-defeating。我聽到啲 key words 啫，你唔知講咩？咁就好似一個人咧着一對鞋㗎嘛。對鞋咧雖然又舊又爛啦，不過咧你會繼續着嘅。個原因咧就因為咧佢又舒服，對於你嚟講咧又熟悉。但大家都知道唔可以幾廿年都係着一對鞋嘅，係嘛？你對鞋你要換。咁依句先係個重心啊。There is no growth without change。冇變嘅話咧就唔會有成長嘅。咁包括咧喺你生命嗰個嘅長與短嗰度，都係一個變嚟嘅，或者你病與唔病。咁亦都咧 ，there is no change without fear and lose， 即係咧唔會係冇 fear 或者係冇損失。當轉變嘅時候，一定係有㗎啦。咁唔會有啲損失係冇痛嘅。大家開始唔知開唔開始追到個思路啦。而家講翻轉頭咧，就講翻嗰個痛嗰度啦，係嘛？成長通常都係好痛㗎啦。Scary 我都唔記得點解抄過。邊個識呢個字 ？Scary 係好痛同埋係恐懼咁上下，即係 get us scare 係驚嘅，又驚又痛咁呢個咧就係成長啦。喺個大家熟口熟面，係嘛 ？Maslow 嗰個嘅 hierarchy of needs， 咁最底下嗰層咧就係嗰啲嘅 basic needs， 睇唔睇到啊？你哋呢邊嘅正唔正？呢個台灣錄，不如你請過嚟呢邊啦啫。咁咧呢度就係最 basic 嗰啲嘅 physiological needs 啦，唞氣啦、食嘢啦、飲水啦。性啦、瞓覺啦，即係裏邊嘅 internal 嗰啲嘅新陳代謝啦，就排泄啦、小便大便啦，呢度嘅意思係。第浸上去嘅咧，就係個 safety level 啦。咁你security 啦你個職業
夠唔夠 secure 啊？你個身體你各方面嘅資源，你嘅 property 同埋咧你個屋企最重要咧，你就係個健康啦。咁啊第三浸咧，再上少少嘅咧就係你嘅 friendship 你嘅 family 同埋你啲 sexual intimacy。第四浸咧就係你個自尊啦，同埋你個信心啦 confidence 啦 achievement 啦，人哋俾你個尊重，或者你俾人哋嘅尊重啦。最尾嗰層咧就 self actualization， 咁呢度就係指到我哋嘅morality 啦，即係個道德啊、創作啊、自發啊，會唔會處理問題啊？有冇 prejudice 啊？會唔會有 acceptance 啊？大家明點解我要講呢個 master 啊？開始再令多少少我頭先前面嗰沓 slide 係咪都開始？當你有病，而家講病人啦，又調翻轉頭。當一個病人開始有癌病嘅時候，